下先。禮拜日睇嚟我哋應該得我哋兩個禮拜日，唔係會有人加入。有人喎，hello。禮拜日竟然有人加入，哇以為禮拜日咧都幾多人啲人喎。放假咧，應該冇人理我哋嘅。hello，原來都有人嘅。點解禮拜日會有人睇我哋直播嘅？可能大家今日咧放假嗰啲唔係應該出晒街嘅咩？點解會睇我哋？我就諗住得我哋兩個自己喺度鳩噏嘅。唔係，可能佢哋已經行完街翻到嚟屋企啊。可能已經行完街翻到嚟屋企啦，已經咁依家8點幾啦。啲人係咪而家翻晒屋企睇嗰個咩中年好聲音？同妹姐嘅。翻去睇中年好聲音直播嗰個決賽。我哋今日冇理由睇我哋啊，寧願睇中年好聲音。你都可以唱嘅。我而家喺度高歌一香舍站，香舍好聲音。我哋今日後邊有幾件新貨，好啊，今日然之後仲有幾件尋日新到嘅衫，新翻嘅貨，但係我哋今日講嘅係二手貨，係啦。係如果唔係我驚新啲人以為我哋講新真係新貨，啊唔唔係有幾件件係全新嘅，係啊，幾件衫係全新嘅。嘅，係啦。咁我哋講咗全新嗰件衫先啦。講咗全新嘅，跟住我哋又講啲講咗。我覺得呢幾件入邊咧，我最中意嘅一件先講咗佢先啦。咁佢係比較即係點解你最中意啊？因為真係比較百搭啲，係比較百搭啲，同埋呢個款咧，其實我係着到咯。即係佢係幾多碼？呢個42碼嘅，佢係一個白色嘅棉質嘅。你可以當 oversize 咁着。係咯。如果女仔。佢大概幾大咧？就係。大概度俾人。如果同我差唔多1.65米咁，就係到係啦。屎忽中間呢個位啊，長度。都係 oversize，所以個女仔着就少少 oversize，輕微 oversize。同埋我覺得佢嘅圖案咧有少少，即係比較低調啲。呢個圖案我覺得 OK。係有啲似嗰啲咩扣嗰啲扣埋一齊咯，即係冇咁似愛馬仕咯，但係咧佢又係愛馬仕全新嘅。呢個幾多碼呢個？呢個42。42。啲男仔就咁樣。男仔都 OK 嘅喎。男仔就係fit 咯。因為其實呢一個佢係闊小寬鬆嘅，係佢係闊版，佢唔係嗰啲窄身嘅。我就係米7，就係咁啦。係啦。小寬鬆。咁全新嘅呢件。呢個幾多錢先？呢個你睇下。呢個3999。好抵啊！3999。全新嘅。全新嘅。我哋呢度買啲衫啊、鞋啊。原價呢個5000幾，平咗1000幾蚊。跟住你一件係咩？咁跟住我手上面呢一件比較有個性少少嘅黃色啊。咁佢上面咧，你形容得非常之好。係啊，比較有個性少少嘅黃色，但係咧有啲人會着得好有佢哋自己 style 嘅。咁你自己襯啦。咁佢係黃色嘅豬鼻鏈嚟嘅，好多全部都係豬鼻鏈啦。咁都係棉質嘅。呢個係44碼就大過啱啱個42，呢個係44，都係全新，尋日啱啱新鮮到咯。同埋網站咧，我哋有嗰啲圖咧係有配襯過下邊，可能着啲黑色啊嗰啲西褲啊短褲啊，或者係如果你好中意黃色嘅，咁其實呢款都比較特別少少嘅。有一啲唔係呢件衫咧就咁睇咧，好似有啲花咁。有啲花啦，但係如果襯翻啲啱嘅褲啊裙啊，係都着到可以靚嘅。如果比較花啲衫咧，可以襯翻啲正式嘅褲咯，會靚啲嘅，我覺得係。咁呢個價錢咧？你講意思？呢個好抵啊！呢個價錢原價咧係要6000蚊，我哋依家係佢半價嘅啫，半價2999，好抵買啊！半價，全新嘅都係。咁如果有中意都係可以，過嚟我哋鋪頭買。咁跟住咧就係有2條連身裙嘅。首先咧呢一條咧係一個連身裙，咁佢係短袖嚟嘅，拎出俾大家睇下先。其實呢啲連身裙咧，佢係啲闊版嘅啦，但係咧你哋可以自己 DIY 加一條嗰啲腰帶啦。我哋官網咧上面咧都係張相都係我哋自己襯咗條腰帶俾佢，就可以索緊做一個即係修身少少嘅裙咯。咁佢係呢一個係36碼，一個白色都係棉質嘅，
係可以做一個普通咁樣寬鬆嘅裙去着啦，都係可以自己加條腰帶咁樣索緊。咁我哋官網有圖啦，如果大家想睇個效果，都係可以去睇翻嘅。呢個係36碼，都係一樣全身，然之後佢上面咧係有啲淺啡色嘅間條紋啦，再加呢啲鏈組成嘅一個圖案，都比較靚，都比較簡約風少少。咁呢個講完就仲有一件咧，都係我哋尋日新翻嘅。咁我哋依家講呢幾件裙啊、衫啊，都係呢幾日新翻嘅。咁跟住呢個咧，我覺得係呢隻色係玫紅色嘅，佢都係連身裙嚟嘅。咁佢 size 咧就係42碼，就比啱啱嗰個大少少。咁呢個咧，佢呢個口袋呢度就有啲設計啦，係啲刺繡上去嘅。咁我覺得都係有小心機入邊，都幾靚嘅。同埋呢隻色咧，大家即係着衫都知啦。其實呢隻色係好顯白嘅。如果着上身咧係好顯白，都係一樣可以自己加翻條黑色啊，或者係白色啊，或者係粉紅色腰帶咧，去做一個即係修身裙去着啦，或者係平時你中意喺屋企着住條裙做一個瞓覺裙。我嗰陣時都話呢啲衫咧做瞓覺裙一定係好舒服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個係42，有可能有啲人就中意㗎，有啲人就中意㗎。係咪先？你又可以好多種着法，可以着翻屋企瞓覺，可以着出街，係咪？估唔到我啲同事咁有錢㗎，而家翻呢度咧，翻到即係愛馬仕翻去着睡裙。唔係俾大家一個意見嘅啫，即係你可以做睡裙，都可以着出去做一個即係嗰啲即係修身裙都 OK 嘅。咁呢個都係全身玫紅色啦，好顯白嘅呢隻色。42碼啊，咁我原價都係要6000蚊，我哋依家都係4000蚊有找嘅啫，4000蚊有找。咁佢大概嘅長度就度一度俾你睇，大概係個膝頭哥上邊少少。如果你係配咗條腰帶，就再短少少。咁啊，大概係呢個位，膝頭哥上面少少呢個位啦。咁同我差唔多嘅咧，就可以參考下。咁我係1.65米碼。咁其實佢 size 係好好嘅，好啱嘅，好百搭嘅。呢隻正式呢啲咧係唔會出錯嘅。咁跟住落嚟咧，就係我哋呢幾日新翻嘅咧，但係咧就係二手嘅。首先咧就係呢個 Chanel 好得意一隻廢包。咁佢係啲 mini 水桶咁樣嘅型嚟嘅，咁佢係可以索緊啦。呢個係彈金球嚟嘅，咁佢係啲深藍色嘅牛仔布啦，上面有啲設計咧，即係佢上面有啲比較淡少少嘅印花。Hello， 佢係比較淡少印花咧，有粉紅色啦，有打橫嘅。有佢隔離咧，同埋呢個邊邊都係做咗一啲呢啲叫咩啊？毛毛毛鬚嘅邊咧，其實好特別嘅。咁佢配件都好齊全嘅喎，佢有藤袋咧，有盒咧，都有卡。同埋都有單嘅喎，原來真係副食嘅呢一隻係，佢係98% U 啦，然之後好新淨嘅，佢 condition 包括佢底啦，佢背後咧都有啲小設計喺度啦，即係比較有個性少一隻小廢包。咁其實如果你平時出街咧，你係拎啲嘢比較少啦，或者係咧你淨係想做一個穿搭咁樣去做一個點綴咧，其實呢個袋都幾得意喎。有啲人係唔中意孭啲大袋，同埋佢比較好軟身咯，即係佢係擺到紙巾啦。其實又唔係話佢咩都擺唔到呢隻，佢係擺到紙巾，擺到我哋平時女仔出去補妝用嘅粉餅，擺到唇膏，擺到耳機，其實都飲杯。突然之間翻嚟咩事？翻嚟啦！飲杯，各位飲杯。咁其實我覺得恭喜擺到啊佢。恭喜晒，唔知恭喜啲咩？飲杯我同你乾杯啦！乾杯，飲杯，咁多位飲杯。咁呢個咧，其實佢都擺到嘢，粉餅咁大個啊嘛，擺到，佢可以索緊嘅。其實呢個好似幾適合你喎，而家睇睇下。幾適合喎，不過咧，我暫時呢個價錢咧就唔適合我嘅。點會啊？你啱啱愛馬仕做睡裙，幾千蚊嘅睡裙，你都咁，你喺屋企咁樣着啦，呢啲小兒科。我呢幾日着嘅就係睡裙啦，不過我嗰啲睡裙係幾廿蚊、100蚊一條嘅啫。但係
推介人哋幾千蚊做睡裙。唔係，我俾大家多一個，即係好多種方式，即係話俾大家知嘅啫。咁呢個咧價錢，呢個 mini 嘅水桶包啦，原價要2萬蚊啊！我哋依家係1萬頭嘅啫，仲要佢好新淨嘅，好新淨。依家係好流行啲牛仔，翻啲牛仔袋啊，牛仔袋呢個都幾特別。咁跟住呢條係 LV 嘅肩帶，呢個係 carry on 嘅替換帶嚟嘅，呢個係啦。即係佢咧有陣時有啲人咧會覺得個條帶咧短咗或者長咗，咁就可以。如果你上面咧孭得多咧 carry on 咧上面嗰個肩帶孭得多咧，如果有爛啊裂啊花啊乜即係咩都好啦，即係可以換翻呢個咯，直接。係。即係佢本身係咁樣扣噶嘛。呢條全新嘅。係啦，佢本身係咁樣扣翻上去嘅啫，即係 carry on 個袋係啦。咁我可以做替換帶咯。咁原本替換帶可能呢啲咧，如果就買呢條帶都要2000幾蚊嘅。我哋依家都幾多？2000幾3000蚊嘅可能都要。我哋依家係2000蚊有找。係啦，1000尾可以有條 carry on 嘅替換帶，係啦，全身有盒嘅，跟住就有2對鞋。有2對特價鞋。一人一對啦，咁就。係啦，咁我呢隻咧，咁另一隻算，因為2對都一樣。Chanel 嘅波鞋，一對 Chanel 波鞋，一對咧就係華倫天奴黑白色嘅呢個波鞋。呢個都幾特別呢個。我手上面呢對咧就係粉色拼白色啦，咁佢好特別㗎。像這樣做你也只嘆太毒太遠太兇猛，只盼黑心可忍唔住啦，要唱歌啦！才讓撒旦來臨，忍唔住唱歌添。係，咁佢比較特別嘅呢，佢呢個鞋帶咧。佢呢個鞋帶咧都係拼色㗎，都係粉紅色拼白色咯，即係睇你自己點樣笨佢啦。咁佢都呢個係95% 腰啊，限時1折嘅啫，36碼，係咪2對都係36？我呢個37半。你呢個95身37半。我呢對手上面呢對黑白拼色嘅，就係36。係啦，驚皮嚟嗰啲係。驚皮。黑色呢個係驚皮。應該着上身係好舒服嘅，對係。同埋佢都有少增高咯，即係有啲人係中意着啲高踭少少嘅。係，我真係覺得呢對咧，如果自己換條白色鞋帶都好靚，我覺得。即係換條白色鞋帶，襯翻呢個白色位咧，黑白色咁樣都特別。咁而家減價咧，因為對鞋原本咧波鞋要1萬頭㗎，即係專門點1萬頭。咁而家呢個95身啦，都超級新淨啦。咁只需要1999啫。1999呢對1000尾。咁我手上面呢對華倫天奴咧。37幾新半淨嘅，95% 腰36碼，原價咧就係要7000幾，我哋依家係600蚊嘅啫，600蚊限時1折啊，都係呢幾日新翻嘅貨。其實佢都幾新淨，即係佢前邊咧，除咗佢着過1、2次，上邊會有少少，即係會有一個折痕之外咧，其他位其實都比較少啲磨損，都冇咩95%腰。咁講完。呢幾日新翻貨就同大家隨機後邊講下啲挑選下啲有啲抵嘅二手袋啦。係，或者係有中意想睇嘅都可以話俾我哋知，之後我哋拎出嚟同大家介紹。咦，一係講下你呢個咯。邊個？呢個 LV 水桶袋，加8身，9000幾嘅喎呢個。呢個？上面呢個。呢個。1萬蚊都唔使。同埋都好新淨。呢個添。我見佢有呢個公仔。大牌咁樣。有個大牌。特價牌。我同大家講下我哋啲特價牌。超級之優惠嘅特價款。超特價。係超級之上價，仲要係其實佢款都 OK 嘅，唔係特別，即係都幾靚。其實佢係一個 LV 嘅LV 嘅棋盤格啦，咁佢係一個拼咗一個藍色嘅，咁佢條索帶啦，同埋佢呢條帶咧係可以調節長短嘅。咁依家呢個係最短嘅長度咧，係可以做一個單肩去孭咧。咁佢呢個水桶袋咧係啱啱好，即係可以咁樣夾住啦。因為佢價錢係超級之靚仔嘅，咁佢容量都好大啦，擺到超多嘢啊！即係我哋平時出街落雨啊，做咩擺遮，乜嘢都可以抌晒落去噶啦。咁佢入邊咧都有間隔嘅，同埋我哋會入邊有2個內，即係內袋。呢2個係我哋自己襯嘅，呢2個粉紅色。咁佢都係有配襯袋啦，佢係有2個
大嘅格嘅，即係可以擺好多嘢喺入邊。咁佢入邊都係藍色嘅。睇翻佢四角超抵，係9000幾蚊係咪啊？係啊，呢個超抵，9900。發現咗個超抵嘅 LV， 9900，都係格仔，都係格仔嘅旗袍格，奶白色加呢個粉灰藍色啊，粉藍色嘅一個係咯，灰灰地嘅棋盤格。呢個係一個手抽袋啦，都係經典佢哋經典款。咁呢個超級抵喎，因為我哋最緊特價咧，原價差唔多1萬鬆啲啦。咁我哋之前鋪頭都係賣緊4000幾蚊，而家想特價3999。3999。係啦。如果你係中意孭呢啲咁大袋又想擺到多啲嘢嘅話，咁好啱。同埋咁樣手抽都幾好喎，咁樣。可以手抽都可以手環。係啦，咁樣手環。其實上膊都變佢 OK 嘅。係啊。女仔都可以。係。咁我手上面呢個係可以斜孭嘅，即係呢度有幾粒紐咧，拍開佢可以做一個斜孭。咁其實我覺得呢個單肩我覺得靚。呢個單肩應該靚啲。係單肩。水桶袋。係啦。咁我呢個3000零蚊啫。我啱先講呢個藍色嘅咧就9900蚊，原價要接近2萬蚊啊，好抵啊！半價咁抵。咁你揀一隻，我揀一隻咯，跟住。我揀啊！咁我梗係揀呢個。我就揀隻，男仔可能有機會中意嘅。啊唔係，我要講呢隻牛仔布啊。講咯，我就揀呢隻，都係 LV 壓紋牛皮今年嘅，係啦，其實男女都可以用，係，不過可能咧有啲男仔會中意呢啲啊，幾型格嘅 style，手抽袋咁樣，手抽袋幾靚喎，又唔算好重喎。佢有條肩帶都可以上膊，係啦，有條長肩帶。咁樣拎都幾型我覺得。係啊，即係我覺得咁樣拎咧，掕條帶咁樣都幾型。係啊。咁佢呢個係本身係車孭帶嚟嘅。係啦，呢個都係可以調節扣嘅車孭帶嚟嘅，調節扣嘅車孭帶嚟嘅，係啦，咁樣咯。咁車孭都幾靚。其實佢好貼住你個，即係好貼住你個身體咧，好舒服嘅。佢應該 OK 喎，咁樣都。因為佢唔係硬嗰啲嘅，佢係嗰啲皮咧就會好舒服嘅，就會軟身啲。硬嘅話咧，咁我哋兩位同事蘇怡姐咧就中意硬嘅，佢哋中意又硬啦、又粗啦、又大嗰啲啦。佢次次直播都係中意呢啲啊。不過今日佢放假，係啦，硬嗰啲就啱佢。呢啲軟熟嘅啱我。黐線！我中意啲軟熟嘅袋嘅。我講袋啊，你諗緊邊啊？呢個仲要係超級抵啦！原價呢個 size 咧，知唔知幾多錢啊？全皮喎，2萬幾啊，差唔多3萬蚊啊！全皮唔係帆布嘅咪。而家我哋講特價咧，呢個98新，因為其實真係望落其實真係冇乜瑕疵。係啊，男女都可以用㗎嘛，好抵。8800咋？係。8800咋呢個 size？可以同你個老公或者係男朋友。其實男女都可以一齊用添喎。係啊。幾抵？可以兩份用。係啊，即係半價咯一個人。咁我就同大家講咧，我哋呢個係 LV 嘅98%要一個月亮包嚟嘅。咁佢係一個淺藍色，即係洗水嘅牛仔布啦。咁佢係淺藍色嘅，佢上邊啲花紋咧係啲刺繡上去嘅，再淺色少少白色咁樣。然後佢就佢條帶咧都係一樣可以調節嘅，咁佢都係有好多粒紐可以咁樣做一個調節嘅啦。咁佢依家較呢個長度咧就可以做一個單肩咁樣。咁佢包括佢上邊呢條鏈咧都係可以做一個單肩嘅。咁佢兩條肩帶都係可以拆翻落嚟嘅。咁其實我覺得好實用啦，就算你唔拆落嚟咧，當一個裝飾咁樣掛喺上邊都好靚嘅。咁可以做一個斜孭啦，較長少少可以做一個斜孭嘅。咁呢個係98% U 啦，其實佢係好新淨嘅呢一個。咁佢呢度仲有個細嘅口袋啦，佢上面啲膜咧都未搣嘅，可以見到佢拉鏈上面。咁就可以擺啲我哋平時隨時都要用到嘅咩身份證啊、八達通啊嗰啲，全部都可以擺喺呢個細嘅口袋入邊啦。咁我覺得其實佢係好 casual 啦，同埋比較百搭嘅一個款嚟嘅，同埋依家有興翻呢啲咁嘅月亮包啊嗰啲。冇錯。係啊。所以依家有興翻呢啲。飲杯。所以我覺得佢其實幾吸引嘅呢隻係，同埋佢出邊真係好新淨。
好想咩呢個？呢個原價咧就係要2萬頭，24000左右啊，接近2萬中。咁我哋依家係2萬尾，再2萬中多啲嘅啫，2萬中多啲。同埋佢本身都好輕嘅，因為佢係比較軟熟少少嘅褲。咁如果有中意都係可以 cap 翻圖。大家留意到咧，我哋今日咧個 background 咧係影住 Chanel 袋，但我哋係咁介紹 LV 係喎。我哋今日個 setting 係反差，我哋玩反差，影住 Chanel 袋，但我哋介紹 LV。係啊，咁我哋今日咧都介紹嗰啲比較抵嘅二手袋啊，因為我哋都好多靚仔嘅二手袋嘅，即係我哋啲二手袋咧都係好個 condition 都係好好嘅。係啊，咁啊價錢又超級抵啦，所以咧大家如果有其他想揾嘅袋或者想睇嘅袋咧，都可以 WhatsApp 我哋啦，係啊，或者可能send 張圖過嚟俾我哋去揾都可以嘅。係。咁因為咧時間都差唔多啦，我哋都仲有啲手尾準備收工，要做埋先可以收工，所以咧為免我哋 OT 咧，所以我哋今日嘅快閃直播到呢度啦。到呢度啦。咁啊之後我哋再見啦，拜拜，聽日再見。我聽日就